大家好，咁就我係功能人者，歡迎收睇我嘅第一條重製影片啦。呢個2023年6月深圳1日遊。咁呢個時候可能就會有觀眾問啦，點解你要重製呢條片嘅？咁原因好簡單嘅啫。第一，我話睇翻2年前我整嘅片呢，就嗰啲嘅質素同而家嘅我整嗰啲片嗰啲質素就爭好遠。講真呢，就以前我整嘅片係着重係喺內容咯，係內容係滿分咯，但係個質素係幾乎係零嘅。你可能都會話我而家整得唔好，but I don't care。好，第二呢，咁我諗下，其實覺得我剩低即係淨係記錄低自己喺深圳嘅1日嘅啫嘛。其實就係唔使分4集嘅，嗰啲老觀眾有睇過都知啦。咁其實喺2024年嘅上半年，我陸續發出個自己喺深圳 plus 廣州嗰4日嘅 vlog 呢，其實我淨係做咗3集嘅啫嘛，係咯。咁何況係呢個係淨係記錄低自己喺深圳1日嘅啫喎。好，第三，咁而家我對一啲嘅睇法咧，同以前我呢個態度呢係有天淵之別嘅。咁例如以前呢，我係好抗拒搭巴士，觀眾呢都可能會有睇過都知啦。我嘅原本嘅第一集呢，我係好抗拒搭呢架 B3X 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就會明白到呢，其實凡事呢都有好有壞啦。地鐵咪都係有佢壞處。咁其實所以陣間我就係會用2025年嘅我去重溫翻呢次嘅 vlog。少講廢話，馬上開始。時間嚟到咗早上嘅11點半，8架巴士呢就到達咗呢個深圳灣口岸啦。咁呢，我就步行去呢個嘅口岸，去準備過關啦。咁其實嗰陣時呢，就大家記得嘅話，相信都知道啦。嗰陣時係疫情就完咗，開返關嗰陣時嘅時間嘅。咁我就懷住呢個好奇心呢，咁就踏入咗深圳啦。大家要記得啦，喺嗰陣時嘅深圳灣口岸呢一度呢，係冇地鐵嘅。咁就大家過完關就只能夠搭巴士啊！而家搭緊嘅呢架巴士叫做 M507 啦。咁我哋就慢慢咁離開呢個深圳灣口岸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應該係因為有好多的士啊、網約車啲原因啦。咁就其實係好塞車啊！依家嘅我如果要打深圳灣口岸去深圳嘅話呢，過完關我就會過去搭嗰條喺2024年12月建成嘅13號線嘅。咁我哋就嚟到咗呢個寶安行政中心巴士站啦。佢隔離有個商場呢，就叫做一方城嘅。咁我哋行去個商場睇下有咩嘢食。咁呢間餐廳呢，就叫做失寵餐廳。佢嘅特別之處呢，就係用呢條嘅螺旋式軌道，咁就去將嘅食物呢，就由廚房嗰邊運送到嚟我哋嘅台上面啦。我哋等餐嗰陣時呢，就見到啲工作人員呢，佢哋就扮住國家服務員呢，就走過嚟同我哋呢啲食客呢就互動啦，係咪好搞笑啊？就等大家睇下呢啲食物係點樣運送去到食客嘅台上面啦。有軌道，咁就落咗去啦。咁咧，佢就沿住個軌道落咗去，呢度又係，係啦，呢度又係啊，又落咗去啦，落咗去啦。呢度，哦，就最後送到嚟呢度啦。睇如果仲行得遠，咁就
咗落去啦。嗰度都仲有啊！啊，呢個仲飛得更遠喎！大家睇完呢種嘅神奇嘅運送模式，係咪都想去食翻一餐呢？咁呢就食飽飯啦，而家就係晏晝嘅2點鐘啊！我哋就繼續行呢個一方城商場啊，睇下我發掘到啲乜嘢先。咁此時嘅我呢，就進入咗一間嘅家品店啦。離開咗家鄉鋪，我就嚟咗呢一個叫做摸魚研究所嘅主題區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咗呢個嘅書店啦。咁佢個名係好特別嘅。至於點解特別呢？大家陣間就可以知噶啦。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容忍下2023年嘅我呢個時候係冇注意到我影嘅嘢，係冇 focus 到嘅。咁我就走出呢個書店啦。個名真係特別嘅喎，呢個大家冇見過喎，佢叫做覓啊。咁最後我就行咗呢個超市啦。咁大家可以自己睇下啦。用2023年嘅唔專業嘅拍攝技術嚟去拍片，再加上2025年扮專業嘅配音啊，你哋覺得點呢？歡迎喺下方留言喎。喺2023年嘅我係唔中意行商場嘅，所以你可能會講，喂，頭先嗰啲片你拍咗等於冇拍嘅，根本就冇內容。但依家嘅我係可以打從內心咁接受同人哋行商場嘅咯。我哋離開位於寶安嘅一方城，就搭呢個1號線呢，就去福田啦。咁過咗大半個鐘，咁就我嚟到咗一個位於福田嘅江夏站啦。我哋而家準備出閘先。呢個就係彩田路啦。行咗幾步路啦，我哋就嚟咗呢個卓越煙攤啦。咁大家對呢一個意義不明嘅雕像有咩意見？歡迎留言啦。咁呢度就有一堆花哩花碌嘅電視啦，咁又係呢啲一堆意義不明嘅藝術啊！我就嚟咗呢間叫做醉雙湖南菜嘅比較高級嘅餐廳。咁呢個就係前菜荔枝嘅。福田呢就有個地下街，咁佢就叫做連城新天地嘅。咁喺 C 區呢，見到呢個人工瀑布啊。時間嚟到咗晚上9點鐘，咁呢個時候我就喺會展中心地鐵站，就打算用呢個4號線去福田口岸，經呢個口岸就返香港嘅。呢度就係福田口岸啦。咁當時嘅我呢，就似乎係留戀住呢度深圳喎，咁就好似拖咗幾分鐘我先至入呢個口岸。呢個時候嘅我就返到嚟香港啦。我嗰時就準備上去落馬洲地鐵站嘅月台啦。今次嘅重製影片2023年6月深圳1日遊就結束啦。大家覺得重製影片好唔好呢？有啲咩 comment 啊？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撳鐘仔，分享我條片俾朋友睇啊！我哋喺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Bye, have a great time.